我係劉遠強老師，咁今日睇呢個預習片之前呢，我想俾大家睇一條片先，咁先講我哋嘅課題啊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舌尖上的中國。但係今日呢，我哋唔係講嘢食嘅，係啦，我哋係講糧食。咁糧食嘅問題喺中國係點樣呢？嗱，我再俾你比對下啦。依家今時今日我哋喺中國能夠食到糧食啊，有冇食過呢啲唔同嘅菜呢？再俾多張圖大家。咁今時今日呢，去到喺中國嘅一線城市呢，你走入間餐廳裏邊呢，喺中國邊度嘅菜你都可以食到啦。但係以前我哋中國糧食嘅供應呢，係咪可以咁容易咁就會有咁豐富嘅物質呢？俾張圖大家睇睇。係啦，以前呢都係食啲好簡單嘅食物嘅啫，譬如話粟米啊、番薯啊、芋頭咁樣。咁佢哋就唔好似依家咁樣呢，我哋突然間想食粟米呢，就話整咗粟米食嘅。佢哋原來餐餐都係食呢啲咁嘅糧食嘅。咁睇睇以前改革開放之前呢，究竟人哋食乜呢？咁今日我哋翻課題啦，大家打翻開書啊，23頁。咁我哋探討中國糧食問題呢，係啦，我哋首先要知道中國人口有幾多先。咁呢個同糧食息息相關。我哋中國人口呢已經係13億幾啦，最新嘅數字差唔多去到14億啦。咁人口咁多，咁啲糧食點分配啊？咁呢個啦就係中國其中一個大嘅問題。我哋睇睇一樣嘢啊，嗱，再揭多頁啦，25頁。我哋睇到人口咧，其實好穩定咁增加，但係糧食咧就不穩定。咁點解會不穩定咁增加啊？因為咧，原來糧食嘅供應咧係同成個自然環境好相關。2010年嘅時候咧，中國咧有個天災，就係咧有個雪災，咁令到咧成個糧食生產咧係即刻降低好多噶。咁睇翻啲數據啊，糧食生產咧大概喺2010年嘅時候，或者再早啲咧，睇睇呢度係啦，喺2000年嘅時候咧，曾經係跌咗噶。咁呢個糧食供應不穩咧，就會令到糧食供應好緊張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頭先大家睇到啦，嗱，今時今日嘅中國咧，好多美食啦，好容易食到啦。但係以前咧係咪咁咧？原來1970年嘅時候咧，我哋肉類消耗係少好多嘅。咁今時今日呢，我哋食多咗好多肉㗎，中國人。咁係點解啊？因為中國人富裕咗好多啦。另外一樣嘢呢，就係嗰個糧食生產。咁原來糧食生產就並不是全部攞嚟食嘅，攞嚟做咩啊？原來一部分呢係攞嚟做燃料噶，就係粟米呢係可以攞嚟做乙醇。乙醇呢就攞嚟俾汽車同埋工業用嘅。咁另外一部分嘅粟米呢，就唔係直接食用嘅，原來呢就係攞嚟做原料，係攞嚟做飼料啊。攞嚟養呢個家禽啦，同埋牲畜噶。咁所以粟米直接俾人食用呢，就其實細咗好多啦。亦都係因為呢養咗牛同埋呢個雞啊、雞鴨鵝等等呢，就令到粟米嘅供應呢亦都緊張咗。再揭一頁啊，咁仲有啲咩問題呢？就原來我哋中國呢個水資源呢係有限嘅。咁中國呢成日都話自己資源好多啦，但係原來呢，佢分佈咧係不平均嘅，大部分水資源都分佈喺南方啦，即係長江同埋珠江流域啦，或者沿海嘅地方較多。而且咧，中國有好多人口啊，所以咧除翻開的話咧，全世界嘅水資源咧，我哋人均佔用嘅水資源咧係少好多嘅，大概全世界嘅1/5左右。好啦，
咁另外一啲問題咧，就會喺堂上面咧同大家討論得多啲嘅。咁依家咧先同你講一講少少先，包括咧中國糧食問題，包括仲有呢個耕地流失啦。好多地咧唔係攞嚟直接種嘢啦，係攞嚟做咩咧？中國咧近呢幾十年咧個城市同埋工業發展得好快嘅，地從何來咧？咁大家可以諗諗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中國嗰個土壤咧，即係個耕地咧個質素咧下降。咁係同幾樣嘢有關嘅，包括咧第4樣嘅環境污染啦。啲環境嘅污染嘅源頭喺邊度嚟咧？原來同我哋嘅城市化同工業化咧好有關係，即係我哋發展城市同埋工業嘅時候咧，同環境係息息相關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同頭先大家講過嘅，中國有好多自然災害。咁呢啲自然災害咧，除咗頭先講嘅雪災啊，仲有咩咧？颱風啊、地震啊、旱災等等。咁呢啲咧，亦都影響住我哋中國嘅糧食供應嘅。咁咧今日嘅片段去到呢度，大家咧記得做翻呢個課前預習嘅工作紙啦。拜拜。